屌你踩嗰啲，我不如你攞香港嗰啲，香港嗰啲，屌你個小長將佢嗰個 GPS 拆夠咗咁樣。你見唔見有個大陸阿叔瞓邊條底，大陸有個個單車跟住揸咗個 GPS 拆夠咗㗎嘛？好似點講香港唔知咩講嘅。但係如果你香港俾抄電到，你周嚟嘅喎。因為見到你嗰個鎖有破壞嘅痕跡啊，周嚟嘅。咁我上頭訂一個，自己開學，我咪開關我。嗰個開關圖冇圖落嚟啦。又差佬我有見過，我見到拼多多有得賣嗰種款嘅鎖。因為差佬呢部係乜嘢？呢部第二個牌子嘅。見到你個鎖頭啲色一樣嚟到咩啦？因為我冇睇過舊嗰個鎖係黑色嘅，送到呢度嘅咁。你仲叫咩名啊？咁公園咯。咩園啊？係你如果踩單車或者電雞呢啲咁慘啲。